家溫哥華嘅樓市咧，其實唔係話好差，不過咧，我哋咧每個人都喺度觀望緊啫。嗱，今日我希望用3分鐘咧，就同大家分析一下溫哥華嘅樓市3月份究竟發生緊咩事。喺2026年3月份嘅溫哥華樓市咧，係成交咗2032宗，聽落咧就唔係話好差咁，但係咧其實已經比我哋10年嘅平均水平咧係跌咗30% 㗎啦。咁即係代表乜嘢咧？其實唔係冇盤㗎，亦都唔係話冇人買嘅，只不過咧大家咧都喺度 freeze 緊，即係停緊，喺度觀望。市場咧而家進入緊一個觀望期。咁如果專業啲句嚟講咧 ，sales and active ratio 咧就係14%。如果長期咧係12% 以下嘅咧，就係買家市場啦；如果係高過20% 以上嘅咧，就係賣家市場噶啦。咁而家呢就代表乜嘢咧？就係代表咧就係唔係冇盤，亦都唔係冇買家，只不過係大家咧就係停咗喺度觀望。咁14%咧，其實就係偏向於買家嘅市場，但係咧亦都唔係話可以壓價壓得好多。嗱，我哋而家市場咧係有少少分化嘅 ，condo 咧就係最弱嘅。咁我哋咧總共係成交咗999套，係按年咧價錢係跌咗7.8% 嘅。townhouse 就係賣咗446套嘅，咁咧價格咧反而咧係比2月咧上升咗0.1%喎，代表咩啊？即係話townhouse係企得幾穩喎。嗱，最奇怪一樣嘢咧就係獨立屋咧有少少回暖啦，佢係賣咗571套，係比舊年咧同期咧上升咗8.3%。價錢咧竟然高咗1%喎！點解樓市而家係一個咁冷靜嘅冷靜期咧？大家都喺度觀望咧，就係因為嗰個利率咧又唔穩定啦，中東又打緊仗啦，好多因素嘅。嗱，既然大家咁樣觀望嘅話咧，可能下個月就係樓市嘅轉彎位啦。無論你係想買樓或者賣樓嘅，隨時歡迎你哋 PM 我嘅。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Isabella Lui， 呢度有我嘅 contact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我哋再傾下。好啦，今期咧就再見先。